好啦，好欢迎大家又嚟听我讲中西人文精神啊！咁而家咧都系同大家咧讲关于呢个中国文化嘅人心观啊！吓，讲紧中国文化点样睇人嘅心咧？吓，对于心呢个观念系点样咧？吓，同西方文化所讲嗰个心吓有啲咩唔同咧？咁样吓，咁今次咧会介绍下呢个咧中国文化人心观里边嘅无对性、虚灵性啊呢啲咁嘅特点啦。嗱，呢个吓咁样同大家讲关于呢个无对性、虚灵性啊，呢啲系中国文化讲心嘅时候咧比较特别嘅一啲嘅讲法啊，同西方文化讲法咧有啲唔同嘅吓呢个吓。嗱，咁样咧，因为咧我哋之前都介绍过一啲咧关于西方哲学里边咧讲呢个心性问题嘅一啲睇法啦吓呢个吓。咁样西方哲学里边咧讲关于呢个心性问题咧就比较着重咧心嗰个相对性嗰一面嘅。讲心的相对性的一面，之前呢讲过西方哲学里面，西方文化里面讲关于心的概念呢，很多时候呢就跟心相对呢，譬如会有讲观念啦，心和观念相对啦，或者讲心的冲动欲望啦，机能啦，这个咁样就同外物相对咁样的。很多时候譬如心理学的讲法呢就会同一啲就系头先嗰啲讲法啊，啲冲动欲望啊嗰啲咁样嘅讲法同外物相对啦吓呢个吓。咁另外咧，譬如有啲讲理性同经验相对啦吓，心嘅理性同情欲嘅经验相对啦吓啊。有啲就讲呢个心嘅意志、理想啊、理想主义嗰啲讲法就系理想精神同环境嘅相对啦吓呢个啊。同現實的理想場所相對，理想主義的理想和現實那個場所是有所相對的，同精神相反的自然相對，這個人和自然都有種相對性在這裡。这个所以呢在西方文化里面或者西方哲学里面呢讲心的问题呢很多时候呢都有种相对性，比较喜欢讲比较着重比较着重重视讲心的相对性那一面的。咁样之前讲过了西方文化讲这个心呢会讲到心里面呢有这个所谓范畴知识范畴。譬如康德的理想主义的讲法呢就讲呢人的纯粹理性的心这个呢是有个知识范畴的这个。咁就算是讲这个知识范畴要开出知识都好呢他的讲法都是呢要讲一种相对性。讲一种能知和所知对象的相对性，即是人的心是一个能知的主体，咁就同一个所知的对象呢是做一个相对，主体和客观的对象做一个相对，咁先能够形成知识的嘛。西方文化着重概念知识这些咁嘅讲法呢就是呢比较着重呢讲这个心的相对性啦，讲心的相对性。咁而家我哋想介绍嘅呢就係中国文化所讲嘅心呢就比较着重呢讲呢个心嘅无对性。中国文化讲心性呢係比较重视心嘅无对性。中国古人呢就比较着重讲心嘅时候呢就会讲心嘅虚灵性啦，讲心嘅性情啦，但係呢讲呢啲虚灵性同性情咧，都系想讲出人嘅心系唔会同自然互相为外嘅吓，所以咧系唔着重讲人同自然嗰种相对性吓吓，人嘅心系可以贯通内外吓，讲呢个主体同客体可以互相相照吓，同时可以成就物同埋我事物同我同时成就咁样咧，人同自然。人同呢个客体咧系互相贯通嘅，唔系互相相爱嘅吓呢个吓，所以咧系贯通内外吓，唔着重讲嗰个相对性吓，咁咧所以咧中国文化所讲嗰个心咧呢个讲法咧系比较着重嗰个无对性啦，个特点吓会喺无对性嗰度啦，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时候会讲呢、这个。虚灵性之前提过的就是一种无对性的一种讲法。这样心的虚灵性呢这个这样的意思呢其实呢就原本呢是一个道家老庄的讲法来的。这个即是
道家比较着重讲心嘅虚灵性呢一面吓。咁啊唔系儒家冇讲，儒家都有噶。其实呢个道家讲法咧吓，甚至有可能咧吓啊源自儒家都唔定吓。不过呢个好难讲吓，即系其实儒家都有呢一个讲法啦。咁不过咧就主要系道家发扬光大啦吓，咁样所以咧就我哋可以话系道家老庄嘅讲法吓。咁后来荀子亦都有采用吓呢个啊，荀子都采用呢个心嘅虚灵嘅意思吓，咁样咧就魏晋时期吓呢个咧王勃何晏亦都采用呢一个虚灵嘅意思，咁所以去到后来儒家宋明理学家亦都好重视呢个心嘅虚灵嘅意思嘅心嘅虚灵性呢一方面咧宋明理学呢儒家啦儒家人物都好重视呢一点嘅。咁所以呢个咧就唔系话净系老庄先重视嘅，所以咧好咁样儒家同道家系中国文化嘅主流啦，咁样所以呢个心嘅虚灵性咧都可以话咧系中国文化人心观嘅一种特性嚟嘅吓呢嗱咁样道家我哋而家先由道家嗰度开始讲先啦吓呢个原本系道家主张嘅一啲讲法吓，道家庄子佢所以领悟到呢个意思咧咁一方面咧，系因为佢见到天道嘅运行咧，系唔会即滞嘅，自然万物咧变化无常由无到有，由有又到无方生方死，彼此相因系冇一个定常嘅实体嘅即系因为咧，点解庄子咧会比较见到呢个虚灵性咧，心嘅虚灵性咧首先咧就喺天道嗰度见到一种咁样嘅特点先，就系咧天道嘅运行咧系唔会即滞，即系佢唔会停留或者执着嘅天道运行一路咁运行变化嘅系会自然万物系变化无常由无到有，由有到无嘅。这个所有事物呢就是一个由生到死，由死又到返生咁样㗎这个由彼此相因冇一个定常嘅实体天道系咁样咁样，所以呢跟住呢就睇返人心啦，发觉原来人心都系咁样㗎这个咁道家见到人心呢嗰、那个喜怒哀乐嗰、那个喜怒哀乐忧虑感叹犹疑執着浮躁放纵张狂作态等等呢啲都系一啲叫做執着嚟嘅，其实都系呢个人心里面呢有好多唔同嘅執着呢啲咁样呢就日日夜夜咁样呢不停轮流喺人心里面出现但系就唔知道到底其实呢啲喺边度嚟嘅。唔知道呢啲咁样嘅執着呢啲咁样嘅喜怒哀乐忧虑感叹呢啲呢喺边度嚟嘅，喺边度萌生出嚟咁样呢就好似有个真在存在，但係又搵唔到佢嘅迹象咁样人心呢就係咁样嘅呢个道家嘅睇法咁跟住呢庄子又见到呢、這个见到呢个我同埋事物嘅关系我同事物嘅关系是怎样的呢我同事物的关系就是非彼无我非我无所取的一种互相恩待的关系这个就是我同事物的关系就是一种互相对待的关系的这个就是一种同时存在就不是由我去看另外一个事物一个客观的存在就不是这样的就是说呢冇客观嘅对象事物存在嘅话咧，就显唔出我嘅存在。冇我嘅存在咧，亦都冇办法肯定对象嗰、那个存在。咁所以咧，我同事物咧系同时存在一个互相紧靠噶互相紧靠噶。咁样所以呢个咧。我同事物嘅关系咧，就唔系一个所谓主观，净系咁简单单纯一个主观同客观主体同客体嘅关系呢个一种非彼无我非我无所取咁样嘅一种相互恩待嘅关系呢个。咁所以道家咧，对于我心里边嘅观念同埋心里边嗰个情态咧，好多时候咧。就唔系一种好孤立咁样嚟到去谂嘅，亦都唔会好执着咁嗰个心里边嘅情态，
唔會是嗰種某一種喜怒哀樂係叫做實存嘅常住，又唔會係咁樣嘅。好啦，咁如果我哋嘅心係做到唔孤立、唔執著，唔視為實存，咁樣嘅時候咧，你可以咁樣去思考嘅時候咧，個心係真係咁樣嘅時候咧，就做到莊子所講嘅所謂心齋啦。嗱，咁樣咧就係心齋嘅功夫咧，就咁樣就唔容易做噶嚇呢個嚇啊，咁樣咧就做到心齋嘅功夫咧，就見到呢個心有所感，有所感，即係有所感。咁咧感啊，對於事物有所感啊，人心對事物係有所感嘅嚇，有所感之後咧就有所應啦嚇，呢個所謂感應啦，有所感就有所應嚇。但係咧，人心咧就係應而即忘啊，應而即忘嚇，應咗就算啦，應咗就算嚇，就唔好就忘記佢，唔好再執著佢啦嚇，跟隨氣化而運行不滯啊嚇。咁咧就唔會執滯於某一個感嚇咁樣嘅嚇，咁樣應咗就算嚇，跟住就跟隨氣化運行啦嚇，就算啦。咁咧就係呢個所謂不張不應啊，應而不藏啊。咁呢個就係所謂虛靈明覺啦啊，即係你唔好執著佢，就係應你會應，但係你唔會收藏，唔會收藏嚇，即係唔會執著嚇，唔會啊係都要保留住嚇咁樣咧。咁呢個就叫做虛靈明覺嚇。即是话咧，你唔好迎接，不张不迎吓，你唔系真系迎接咗佢，即收埋咗佢，就唔系咁样嘅吓，只系感应而唔收藏啊。咁呢个就系叫做虚灵明觉啦。啊，呢个啊，咁啊，道家就系讲呢一个咧，所谓虚灵明觉啦。啊，呢个就系庄子所讲嘅常心吓，就系所谓万物不可立于灵台嘅灵台啦，啊，即系佢除咗叫做啊虚灵心啦，啊，咁又叫做呢，這个灵台啊，叫做虚灵明觉啊，又叫做灵台啊，咁样嘅吓，啊。好啦，咁样咧，而一般人所讲嗰个心咧，喺庄子里边咧，就觉得咧嗰啲唔系一个真正嘅心嚟吓，呢个啊，一般人所讲嘅心咧，其实就系庄子人间世里边所讲嘅所谓听止于耳，心止于符嘅心，即系话咧。聽止於耳，心止於符咧，即係話咧用耳去聽咧，你淨係聽到聲音嚇；用心去諗咧，你只係接觸到一啲現象嚇。心止於符啊，咁樣咧，即係話咧，如果我哋要做到心齋咧，我哋就要呢啲就要唔好執滯於呢啲咁樣嘅聲音，或者執滯於呢啲咁嘅現象嚇。咁啊，好似头先所讲嘅咁样啦吓，应而不藏吓，应而不藏啊，咁样就做到心斋吓，咁样就系所谓虚灵啦啊呢个啊，咁我哋一般人咧就唔系咁样啊，所以头庄子所讲一般人就系嗰啲咧就系听啊，净系听到声音吓，想啊想，净系想到啲现象咁样嘅啫啊，但系我哋如果真正嘅心咧。做到心齋嘅功夫咧，先至係真正嗰個虛靈嘅心嘅。咁所以咧，係呢個人心嚇，呢個莊子啊外篇嚇裏邊所講嗰，那個粉嬌而不可係者，其為人心符啊！呢個咁嗰個講法咧，就係講呢個嬌驚而無所驅係嘅啊，恐怕就係人嘅內心活動啊。咁覺得咧，一般人個人心咧就係呢一種啦嚇，呢個驕驚而無所驅係啊，嗰種一就叫做人心啊。咁人嘅有個咁嘅心咧，人會痛苦啊，有執著啊，咁所以呢度咧就要做一個所謂心齋嘅功夫啦，做心齋嘅功夫啦。咁樣嗱，另外咧，莊子亦都形容人嘅心咧就好似其熱招火，其寒迎冰咁樣嘅心啊。一般嘅心咧就係會係又熱又凍啊，嚇。其熱招火，其寒迎冰啊，即係你情緒激烈嘅時候咧，熱到好似火咁樣。啊，情緒低落嘅時候咧，啊，就咧好似寒冰咁樣，啊，咁樣就好痛苦啊，做人嚇好多時咁樣，咁樣所以呢個咧就要做呢個心齋嘅功夫啦，啊，莊子就叫人做呢個心齋嘅功夫啦，咁即係話咧，啊，呢個一般人所講嘅心咧，就係用一啲觀念去反映事物而符合事物嘅心，啊，係咁樣啊，講用觀念嚟到去講事物啦，啊。咁另外咧就係一種咧被情感所激盪嘅心，啊，
咁呢啲咁樣嘅講法咧，都唔係莊子所講嘅心嚇。莊子咧就要講嘅咧，就係根據虛靈而對待事物啊嗰、那個常心啊，咁所以叫做靈台之心啦嚇呢個啊。咁啊，虛靈嘅心其實就係呢個啊，莊子所講嗰、那個啊，咁樣除咗莊子之外，後來啲道家咧都係講呢種虛靈嘅心嘅啊。後來嘅道家思想下，亦都係講到呢啲咁嘅虛靈嘅心，譬如管子啊，管子裏邊內業篇、心術篇、白心篇都有講到嚇呢啲咁樣嘅虛靈嘅心嘅嚇、啊，都係一種道家嘅講法嚟嘅嚇。對心裏邊嘅觀念或者情態有所執著嗰個心做一個對比，我哋就唔希望個心就唔一般嘅心嚇，所以一般人嘅心就係呢種嚇、啊、觀念對呢個情態或者觀念有所執著啊，咁樣咧嗰、那個心就一般人嘅心啊。咁而家道家要講嘅心咧就係、是、呢個虛靈嘅真心，咁啊就同呢一種咧嚇、啊、有所對觀念或者情態有所執著嘅心咧，就有啲唔同啊！咁呢度咧就對比出嚟啦。我見我哋睇到啊，《管子》啊《內業篇》裏邊咧就講到啊，心而藏心，心之中又有心啊，即係話咧呢、這個心裏邊咧有仲有個心嘅啊！我一般人嘅心裏邊啊，仲有一個心叫心中又有心嚇。咁、啊、樣咧呢、這個心係咩咧？呢、這個其實就係講個真心，講個虛靈嘅真心啊，即係。啲道家講法話，其實呢個先至係真心嚇，呢、啊這個啊表面嗰個唔係嚇，心中之心嗰個虛靈嘅心先係真心嚇、啊。好啦，咁所以我哋見到呢、這個啊管子心術篇裏邊亦都有講到嚇、啊，君子之處也啊，若無知言自虛也啊，即係話咧啊，君子自處嘅時候啊，好似無知咁樣啊，即係好似冇咩知識啊，乜都唔知咁樣。啊，咁样咧，言自虚也，咁样呢个咧先至系自虚嘅境界，啊，自虚灵嘅境界咧就系、是、啊，你咧好似乜都唔知咁样，好似无知咁样，啊，因为你有知咧就即系有概念啊，有知识概念咧，好多时候就有所执着，啊，头先讲过啦，呢个就系有所执着，啊，咁样就系、是、道家讲法咧就系、是、啊。應而不闖啊！你唔好執著呢啲概念啊，應咗就算嚇，唔好執著嚇。咁、啊、呢個先係一個自虛嘅境界嚇。呢、啊這個啊，其應物也，若偶之時而識也。咁、啊、就係咧嚇應物啦嚇。呢、啊這個有事物有所感應嘅時候咧，對事物有所感應嘅時候咧，若偶之啊，你啊只係配合下嚇、啊，感應下配合下咁啊 OK 噶啦嚇，咁啊得噶啦嚇。現時識也啊。咁樣咧就係、是、能夠啊，可以好時時都能夠適應到呢個事物啦。啊，咁就啊，即係你唔好執著佢嚇，有所感你有所應，應咗就過咗，過咗就算啊。咁就可以咧，隨時都可以適應到唔同嘅事物啦。咁解啦嚇呢個啊，咁啊跟住又講到話，若影之象形，響之應聲啊。咁樣個比喻咧就話好似嗰啲影子同埋。形體啊，嗰、那個相似，好似個影子，好似嗰啲形體咁樣啊，又好似嗰個響之應聲，好似嗰個迴響同發聲嗰個回應一樣嚇，呢、啊這個啊，啊咁即係你有所應啦、啊，即係個事物就有個影，咪有得佢有個影咯嚇，呢、啊這個啊，咁你唔好執著呢個影，或者你有聲你就回應，回應咪回應咯，回應咗咪算咯，咁啊唔好執著嚇，咁就啊。你可以時時都回應到嘅事物啦，咁解啦嚇呢個啊，咁所以呢個咧就叫若影之象形，響之應聲也嚇呢個啊，咁跟住咧又話呢個嚇故物自則應，過則寫矣嚇，咁所以咧事物咧啊一到啦，咁就應嚇，咁就感應啊有所感應嚇，咁啊算啦嚇，一過你就寫棄佢就算啦嚇，一到就應。應咗就捨棄嚇，咁、啊、樣就唔好執著嚇，咁、啊、就 OK 噶啦嚇。咁、啊、樣所以呢個咧就道家嚇呢、啊這個管子裏邊嘅講法咧都係咁樣啊啊，咁樣咧就對事物係可以感應嚇、啊，可以感應嚇呢、啊這個啊啊，但係咧感應咗你就唔好執著，一過咗就算啦。啊，咁解啦，咁所以呢个讲法咧，就同庄子所讲嗰个心嘅讲法咧，吓、啊、就系、是、一样嘅，吓、啊、都系呢种虚灵明觉心，吓、啊、其实都系讲紧呢种虚灵明觉心，吓、啊、呢、這个。
咁啊，道家所讲嗰个虚灵明觉心咧，唐生嘅意思咧，其实咧就觉得佢咧好似康德啊，纯粹理性批判里边嗰个超越统觉或者超越意识嘅啊，佢觉得有啲似嘅呢个啊，咁因为咧啊呢、這个纯呢、這个庄子所讲嗰、那个虚灵明觉心下，同埋呢个康德嗰个超越统觉咧啊。两者其实呢都是要超越于所知的对象，偏运于一切可能的观念、印象、对象，都是要超越我们的对象，其实简单地讲就是一切的对象或者一切的观念，要超越于一切的对象、一切的观念，不要陷溺在里面，要超越他们，所以呢康德就讲超越统觉，咁样庄子就讲呢个虚灵明觉心咁样啊，咁样康德嗰个超越统觉咧，就系咧喺呢个所知嘅对象之上啦，超越于佢哋啦，但系佢咧喺个超越统觉里边咧系有几个范畴嘅，康德咧就通过嗰几个范畴咧，对呢啲对象咧就作出一个规范，然之后形成知识嘅，即系呢几个范畴啊，系对对象有所运用啊，用嚟规范呢个对象，即系形成知识而呢个所规范嘅对象咧只系呈现喺人心面前嘅一个表象世界，而唔系一个物质身咁所以超越统觉呢个咁嘅范畴所认知嘅咧，就系一个现象嘅世界、表象嘅世界咁由此而形成知识。到底能不能够真的认知到物自身呢咁好难讲啦。根据康德讲法呢，就唔系靠呢个范畴呢就能够认知到呢个物自身呢个啊。咁所以呢个超越统觉呢唔能够用范畴构造出一个所谓好实在嘅世界去到呢个物自身嗰度。咁佢只可以去到呢个表象嘅世界。呢个就去唔到呢个实在嘅世界，物自身嘅世界。咁所以咧，呢一个超越统觉咧，喺表象世界之上但系佢就同呢个物自身咧系相对嘅。咁啊，同呢个道家嗰个虚灵明觉心嘅讲法咧，就有啲唔同啦道家个虚灵明觉心咧，就唔系以成就知识为目的超越统觉咧，就系、是、将呢个表象世界咧，将佢形成知识嘛。但是这个道家的虚灵明觉心呢，就不是以成就知识为目的而是直接同所接触的事物相遇同大化同流它的目的呢不是形成知识是要同事物相遇之后呢，就要同它同大化一起同流所以这个呢就叫做庄子的神遇即是齐物论里面所讲的境界就是天地与我并生万物与我为一去到一个这样的境界就是一个天地同我一起存在万物同我合而为一这样的一个境界庄子天下篇里面说以如若谦下为表以空虚不毁万物为实就是说用这个柔弱谦下作为外表以空虚不毁伤万物作为实质这个虚灵明觉心呢好像呢很柔弱谦下这样但是其实呢这个这样就是一个道来的对这种这样的虚灵呢其实就可以不毁伤万物实质就是不毁伤万物这个老子第十六章说自虚极守正东万物并作唔以观其服就係讲呢个心灵呢要保持虚同埋静自虚极守静笃嘛心灵要保持住呢个虚同埋静去睇呢个极同埋笃嘅状态咁呢为嘅就係呢个呢万事万物呢可以并行发生万物并作唔以观其服咁用呢种心态嚟到去睇呢个事物嗰个循环往复啦咁样呢就係呢个所谓心嘅虚灵状态啦呢个咁样另外管子心术篇里面呢亦都有提到所谓全之不竭表里遂通全之不确
四肢坚固，能令用之，披及四顾啊！啊，即系讲呢个全员咧啊，就唔会干枯嘅啊，全员唔会干枯啊，这个、呢个咧啊，四肢先至啊能够坚固啊。四肢先能够坚固，能够令到人咧运用呢个道理咧，就可以有益于四面八方啦。咁解啦，能令用之啊，披及四顾啊，咁样咧，披及四周吓，咁样就系呢个咧就可以用于四面八方。咁样呢、这个跟住佢又话呢、这个是故圣人一言解之，上察于天，下察于地。咁所以因此呢个圣人对于道咧有一个字嘅解释。就能够所谓上有一句说话解释就是这个上察于天下察于地，就是能够上通于天下达于地了。那么管子心术篇里面所讲，是故有道之君，其处也若无之，其应物也若偶之，正因之道也。咁头先都讲过吓，就系咧喺呢个有道嘅君子咧，佢自处嘅时候咧，就好似乜都唔知咁样，无知吓啊，其应物也若偶知啊，但系佢对应对事物嘅时候咧啊，就会配合嘅，就会配合嘅。咁呢个所谓正因之道啦吓，咁呢个咧就系嗰个道啦吓。嗱咁样，所以道家嘅讲法咧。都是咧，话要直接同事物相遇，而冇讲到所谓范畴嘅啊。咁样，所以呢个咧啊，康德嗰个讲法咧，中间有个范畴喺度咧，做一个间接啊，令沟通人同埋事物咧，咁就唔系道家嘅讲法啦。道家咧直接同事物相遇吓，冇呢个范畴嗰个中间个间接嘅贯通嘅吓，呢、这个冇一種我同事物嘅對待性，有個範疇嘅一種對待性，人心係可以直接同事物相遇嘅，道家係嚇咁樣啊，亦都唔阻礙心嘅虛靈虛靈明覺嘅嚇，咁事物嗰個運行變化無所積滯啊，咁樣咧根據呢個虛靈心嘅虛靈咁對待事物嘅心就可以呢個無所執制啦。咁所以呢個關於心嘅無限性呢個問題咧，道家觀點同埋呢個康德純粹理性批判嗰個觀點咧，就有啲唔同嘅。咁樣所以呢一度咧講法咧頭先都講過啊，咁樣同呢個西方哲學嘅講法咧有啲唔同啊。咁樣到底嗰個唔同喺？点样呢？咁下次我再同大家讲多少少吓，咁今日呢就讲到呢度，好多谢大家。